衰仔又買玩具啊？屋企冇位啦，仲買？歡迎大家收睇馬高斯 TV， 馬高斯。喺開始呢條片之前，歡迎大家訂 YouTube Channel， 再撳埋個鐘仔，一日新片你就會知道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今次影片。咁今次呢條片咧就係開箱片啦，開嘅掣眼前呢個啦，噔噔 Uludora Republica 嘅艾斯拉卡，咁就係呢個7星盒嘅冰刀啦。咁你見到呢個包裝盒咧，其實好鬼死有型嘅，咁就係重現翻呢個Seven 嘅片頭嗰種咁嘅迷幻嘅感覺啦。咁而且你見個冰刀咧，都係用翻嗰種剪影嘅感覺嘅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呢個包裝盒咧擺出嚟 display 啊，都非常之有型啊。咁而且咧，佢長條型咧，我諗Uludora Republica 嚟講，應該長條型嘅包裝盒應該唔係好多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其實後面咧，你都會見到咧，佢會有個冰刀咁樣樣啦。咁因為呢把嘢咧，佢個展示方式咧，你會見到啲圖嗰度咁樣咧，就係咁樣打洞咁插落嚟嘅。咁啊有啲似咧呢個銀河傳說入邊咧 Seven 唔夠打，成把冰刀咁掟咗出去，跟住之後喺 Zero 嗰邊訓練嗰個星球度咧，咁樣插落個地下嗰度嗰種 feel 嚟嘅。咁好啦，咁依家咧就開出嚟睇下啦。咁由於時間嘅關係咧，咁就由包裝盒裏面攞出嚟啦。咁基本上咧，裏面嘅配件就得3樣嘢嘅啫。咁分別咧就有冰刀啦、台座啦，同埋一個交換嘅配件嘅，咧就俾大家換翻落去啦。咁點樣換咧？就等間話俾大家聽嘅。咁首先攞開咗個台座先啦。咁同埋啦，大家咧如果有玩過 DX 就知道咧 ，DX 通常啲螺絲位咧就會外露噶嘛。咁但係咧 Uludora Republica 甚至可能其他雲限比較貴啲嗰啲玩具咧，咁通常咧都會將呢啲外露嘅位咧就全部冚埋晒啦。咁所以嚟講啊，呢把冰刀咧，其實佢嗰啲開合位咧都真係幾咁好驚整爛啊。其實咧就要由呢個位咧，你見到啦。呢度個凹咗入去嘅平線位，咁咧就要咁樣拍佢出嚟嘅。咁拍嘅時候咧，其實好驚會整爛嘅。咁但係咧都要拍啦。咁拍，咁就會拍到個蓋出嚟噶啦。咁拍咗個蓋出嚟之後咧，咁啊簡單講少少嘢先啦。咁你會見到其實有2個掣嘅。咁呢邊呢個咧就係 B 掣啦，呢度你就會見到 B 掣啦。呢度就係 A 掣嚟嘅。咁再跟住啦，呢個咧就係開關掣啦。然之後啊，頭先講嗰嚿造型嗰個換咗嚿嘢咧，即係呢個平面呢個位咧，要有少少指甲咧喺呢個罅位嗰度，咁樣去開佢出嚟咧，咁就可以褪到出嚟噶啦。咁褪出嚟之後咧，就換翻呢一個落去啦。咁樣換咧，吸入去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咁所以嚟講，反正都吸咗啦，咁就用呢一個啦。咁跟住之後咯噃，咁其實呢把冰刀咧就有2個模式啦。咁一個咧就係玩啲比較複雜啲，可能例如有主題曲啊，有呢個震動模式啊，即係你揈佢嘅時候，你會跟住有啲聲效啊，甚至乎一大紮必殺技啊、怪獸叫聲咁樣嘅咧，咁就係一個你當A 模式咁樣計啦。咁呢個咧就直接喺呢個開關拍過去就係噶啦。咁而咧 B 模式咧就係好一般嘅模式嚟嘅，咁就係齋玩呢個叫做冰刀嗰一下嘅斬擊聲啦，跟住一個必殺技聲啦，然之後有啲 BGM 咁樣樣嘅。咁依家咧就教咗大家點樣玩 A 模式先啦。咁 A 模式咧就咁開掣嘅啫。咁你就會聽到咧佢變身嘅音效嘅。咁依家吸翻埋個蓋先啦。嗱，咁由於咧佢個音效咧其實話多唔多，話少又唔少咁樣啦，咁所以呢一個位開始咧，我就會一次過撳晒俾大家聽嘅，咁我就盡量唔講咁多嘢住啦。嗱，咁首先第一個玩嘅咧就係齋撳呢個 A 掣啦，咁咧就會有3種嘅斬擊音嘅，咁依家咧試俾大家聽下啦。嗱，咁再跟住啦，同樣咧都係撳呢個 A 掣嘅，咁但係連續撳2下，咁就會有5個嘅必殺嘅音效啦。哇！我想講咧，就咁齋聽呢啲斬擊音啊，而且嗰啲爆炸聲咧，都已經估到邊一集打邊一集嘅話咧，咁都真係幾犀利嘅其實。
好啦，接住落嚟咧，玩完呢個短按啊，連續撳2下短按啦，跟住之後咧就當然就係長按啦。咁長按嚟講咧就有20個嘅音效嘅，咁就試俾大家聽下啦。嗱，咁話咁快咧，試晒20個啦。咁其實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其實係卡啦卡啦咁樣嘅7聲合嘅叫聲啦，然之後就係啲怪獸啊。咁而且收錄嘅怪獸音效咧，都係啲比較人氣啲嘅怪獸啦，就唔係全部都收錄晒嘅。咁你問我，如果 Uludora Replica 俾得呢個價錢500幾600蚊咁樣啦，咁如果唔齊啲怪獸嘅音咧，都真係爭啲咯，我覺得。嗱，咁再跟住啦，玩完呢個 A 掣咧，其實呢度都有個 B 掣噶嘛。咁 B 掣咧就係一個 BGM 嚟嘅，咁就有2首啦。咁而且咧係可以播住 BGM， 再跟住再玩呢個斬擊嘅，咁所以成件事咧就會再有 feel 啲啦。咁一試俾大家聽下咯噃。嗱，咁玩完呢個短按嘅 BGM 嘅 B 掣之後咧，其實 B 掣長按咧就係開呢個震動模式嘅。咁而家震動模式咧就有6種嘅音效啦。咁咧你揈佢嘅時候咧就會跟住有呢個音效出嚟㗎啦。咁一試俾大家聽下啦。嗱，咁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呢個 Elekinkü 戰鬥嘅時候嘅一啲音效嚟嘅。咁再跟住咧就係 Metalon Sejin 啦，第3個咧就係 Icarus Sejin 啦，跟住咧就係 Iros Sejin 啦，跟住之後咧就係 Gielon Seju 啦。嗱，咁最後一個咧就係近期啲啦，咁就同 Zero 有啲互動嘅一個音效啦。就係咁樣啦。嗱，咁反正都係啦，咁就教埋大家玩第2種模式啦。咁呢個就係冇頭先咁多玩法嘅。咁咧就要撳實呢個 A 掣啦，撳實再開呢個開關。咁就開咗噶啦，咁依家試俾大家聽下咯噃。你見佢咧短按個 A 掣嘅時候咧，都係得1種音效嘅啫。咁然之後咧長按就係呢個必殺技音啊，都係得1種啊。嗱，咁呢個咧就係打電王啊 Elekinkü 嘅時候嘅音效嚟嘅。咁再跟住咯，撳 B 掣咧，同樣都係有呢個 BGM 啦。
嗱，咁頭先咧就一氣呵成咁樣玩晒唔同音效啦，咁所以嚟講咧，最尾又睇埋個台座點樣擺啊，同埋再同大家睇下把冰刀啦。咁其實呢把冰刀呢個 size 咧，你可能擺喺自己個頭上面咧都真係啱啱好嘅。咁因為咧以前咧有出過呢個7星俠嘅一個頭套啦，咁都會有把軟嘅呢個冰刀嘅。咁個比例上面嚟講咧，我睇日本網民出嗰張圖嘅對比咧係一模一樣嘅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呢一個咧插翻落嗰個頭套咧都 OK 嘅。其實佢呢種流線型真係好鬼死有型啊！就算真係冇咁多音效都好咧，我都收貨嘅。咁因為始終點講好咧？我自己本身冇呢個咁大把冰刀嘅收藏啦，咁所以有呢把嘢都幾好嘅。咁再跟住啦，攞埋呢個台座出嚟啊！咁你會見到個台座咧上面就印有呢個 Ultra Seven 咁樣嘅日文啦，然之後呢邊咧就會見到有7星俠嘅剪影嚟嘅。咁以台座嚟講嘅話，都有啲心思㗎啦，因為平時啲台座咧可能純黑色一個咧乜都冇咁就算數嘅。咁再跟住啦，擺喺度，然之後咧咁樣插落去啊！咁你會見到咁樣插啦，咁樣就 display 到㗎啦。嗱，咁由於太大把咧，我真係冇辦法影晒俾大家睇啊。咁總之咧就係咁樣插嘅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去到最後就講多少少感想啦。咁其實呢把嘢咧都真係幾大把。你諗下頭先開箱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可以集中喺呢度影啦。但係如果想影晒成把嘅話咧，我焗住都要露少少呢啲線出嚟俾大家見到啊。咁啊真係有少少唔好意思啦。咁好啦，整體嚟講嘅話咧，呢把嘢好似頭先咁講啦。如果佢叫做 Ultra Replica 嚟講，收得可能500尾600咁樣啦，呢個價位嘅話咧，佢收錄咗嘅 BGM 啊，又或者可能啲怪獸叫聲咧，甚或乎啊必殺技嗰啲嘅音效咧，你話係咪咁多啊咁足夠咧？我又覺得可以再多啲嘅。咁但係咧，以好似例如我咁樣啦，我冇呢個冰刀嘅，即係冇咁大把冰刀嘅收藏。我之前淨係得嗰啲鎖匙扣細細個咁樣嗰啲咧，咁嗰啲就唔好計啦。咁呢個嚟講嘅話咧，個包裝盒又有型啦，然之後呢把冰刀又可以咁樣 display 出嚟啦。咁再加上我依家有呢個工作室啊嘛，咁所以嚟講咧，就可以擺喺我嗰隻極大隻嘅 Seven 隔離嗰度 display 嘅話咧，成件事又真係幾有型嘅。咁所以嚟講咧，我都滿意嘅。因為咧，始終咧，其實有陣時啲嘢咧就係咧，你有 feel 就 OK 噶啦嘛。當佢播住啲 BGM 咧，你仲要咁樣揸住把冰刀喺度揈下揈下，仲有嗰啲聲嘅時候咧，哇！成個少少嗰種 feel 啊出晒嚟啊！咁所以嚟講咧，我 OK 嘅。咁就係咁樣啦。咁今次呢條片就喺呢度。依家呢個 channel 真係有會員制，如果大家有能力想支持嘅話咧，歡迎大家課金加入做會員嘅。咁大家支持絕對製作動力啦。咁今次呢條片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